我覺得咧，陸龜都係一個幾神奇嘅物種嚟嘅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就係話佢喺呢一個有蛋嘅期間咧，佢前後咧總共係輕咗差唔多有1kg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nny。今集一齊拍片嘅呢一隻係老大饅頭。饅頭咧係一隻東部嘅柏文陸龜。嚟噶，佢係女仔嚟噶，抱翻好啲佢先，因為佢梗係啲大隻，我驚跣就佢就跌咗落嚟。Hello， 同大家打個招呼啦。今集咧想分享啲咩咧？饅頭咧佢經歷咗4個月多啲嘅時間咧，終於生晒佢嗰一堆冇用嘅蛋出嚟啦。唉，喺呢段期間咧，我覺得真係好崩潰啊！我覺得養陸龜咁多年嚟咧，喺呢一段期間入邊真係最折磨嘅。我覺得咧，陸龜都係一個幾神奇嘅物種嚟嘅。點解會咁講咧？陸龜佢哋嘅龜咧，佢哋有蛋之後咧，原來咧冇辦法推算到佢哋係幾時開始有蛋啦，亦都係推算唔到佢哋嘅預產期嘅。同埋咧，你唔會知道佢係點樣生出嚟嘅咯。就算咧你放咗喺沙士嗰度咧，佢都可能唔會生，或者突然之間完全無預警咁樣咧，佢就會生咗啲蛋出嚟咯。咁但係點都好咧，順順利利生咗咧就係好啦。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幾個月入邊咧，佢哋輕咗幾多啦？喺呢段期間入邊咧，有啲乜嘢要注意嘅咧？我哋作為主人嘅有乜嘢保健係可以幫到佢哋，可以順順利利咁樣生蛋出嚟嘅咧？係咪啊？恭喜你啊！終於都生晒嗰堆冇用嘅蛋啦！好啦，而家咧就嚟度咗饅頭有幾大隻，同埋同佢磅咗重先，俾大家睇下佢而家同佢有蛋之前咧相差咗幾多嘅體重啦。好啦，你乖乖地吓，忍耐一下 ，OK 嘅。咁而家饅頭佢嘅底格咧就係32.5啦，全長咧就差唔多37啦。哇！屙咗尿，好彩我鋪咗箭啫。好啦，而家咧實磅下佢有幾重先。可能要反轉嚟磅會好啲。好啦，而家咧佢就係有7800G 啦，即係7.8kg 嘅。好啦，鏡頭一轉咧，我哋又翻返嚟呢一度先。咁頭先咧就同饅頭佢磅咗啦，咁佢而家咧就係有7.8kg 嘅。其實咧佢之前係冇呢個重量嘅，但係因為佢可能生晒啲蛋出嚟，就肯食翻嘢，食翻多咗嘢啦，所以慢慢嘅體重咧又升翻上去啦。佢最輕嗰陣時咧，淨係得7kg 左右嘅啫。咁就係話佢喺呢一個有蛋嘅期間咧，佢前後咧總共係輕咗差唔多有1kg 啦。不過點都好啦，總算我哋都捱過咗呢一段咁艱苦嘅期間啦，係咪啊？恭喜你啊！係喺佢哋歸納有蛋嘅期間咧，尤其是喺我哋養喺呢啲咁嘅室內小家庭嘅地方啦，我哋主人有啲乜嘢嘅動作係可以幫到佢哋嘅咧？咁都有話啦，歸納有蛋嘅期間咧，你俾佢多啲喐動嘅話咧，對於佢哋棘蛋嘅機會咧係會大大咁樣降低嘅。佢喺有蛋嘅呢段期間咧，如果天氣許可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就係會每日都同佢去散步啦。好彩咧，都總算係黃天不負有心人啦，我哋都總算捱過咗呢一段咁崩潰嘅期間啦，係咪啊？恭喜你啊！同埋咧，喺佢哋有蛋嘅期間咧，曬太陽啦、散步啦、同埋補鈣啦、補水啦，對於佢哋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㗎。留意下佢哋嘅眼神係咪精靈啊？留意下佢哋嘅手腳係咪都有呢個力去同你撐啦？反而咧食物咧，如果佢肯食嘅話咧，就俾啲佢食啦；如果佢唔肯食嘅話咧，就要俾佢多補水啦。尤其是喺佢哋有蛋嘅期間咧，係更加需要呢個補鈣。其實同我哋人類一樣啦，都係會搶鈣搶得好犀利嘅。佢唔夠鈣嘅話咧，難產嘅機會咧會有少少呢一個咁嘅隱患喺入邊啦。咁有啲朋友仔就話啊，咁我點樣先知佢要生啊？咁咧生之前咧就會扭一輪啦，即係跳一輪生蛋舞啊，俾一個信息話俾主人知啊，我要生蛋啦。咁佢咧係完全冇呢一個咁樣嘅方向嘅。就算咧我同佢準備咗沙盤啦，我放佢落去咧，佢都係完全唔喐嘅。
㗎。咁初時我以為係咪沙嘅問題啊，或者係啲泥嘅問題啦。咁期間我都換過啦，發覺都唔係啦。咁所以我後期我就冇辦法，我就抽翻佢出嚟啦，由得佢喺露台度自己走啦。佢係完全冇預警咁樣咧就生出嚟嘅，即係佢唔係一次過生出嚟啦，佢係呢幾個月入邊咧久不久就會生一粒啊咁樣啦。咁佢喺咁多粒蛋入邊咧，淨係得一粒咧係稍為完整嘅，其餘咧都係全部都係俾佢踩到爛晒。即係當我發現嘅時候，佢已經係踩爛晒、踩到碎晒啊。同埋咧，佢生蛋嘅期間咧，佢全部咧都係喺我唔喺屋企嘅時候，或者係喺我行開咗嘅時候，佢生出嚟啦。即係佢係唔會俾我見到佢生出嚟嘅。有時我諗呢個係咪就係佢哋動物界嘅本能啦？佢會唔會覺得我哋想攞佢啲蛋，所以咧佢唔想俾我哋知道佢生咧？咁當然啦，呢個純粹係我自己諗嘅奇怪問題嚟嘅啫。我都冇證實過，冇考究過，冇問過醫生會唔會係因為咁樣嘅。喺呢度咧都要叮囑下大家朋友仔啦，尤其是養龜乸養喺室內嘅小家庭啦，喺佢哋有蛋嘅期間啊，千祈唔好 hea 養，即係你要每日都要去留意佢哋嗰個狀況啦，留意佢哋嗰個精神狀態啦，佢嘅活動力啦，醫生都有叮囑呢點啦，因為咧陸龜其實佢哋嘅忍耐力咧都幾強下嘅。當我哋發現到佢哋有唔妥嘅狀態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嗰個狀態咧已經唔係太理想噶啦。如果發現佢哋有唔妥嘅狀態嘅話咧，盡可能都係盡快去揾呢個特寵嘅醫生去幫佢哋做一個詳細嘅檢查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